成日聽人講 BUD 申請好麻煩，審核又嚴，仲值唔值得搞啊？我哋日上 eBro 團隊幫過千企業搞掂，話你知，絕對抵申請。做老闆想衝出香港，又驚燒銀紙 ，BUD 嘅700萬港紙資助就係你嘅神隊友。BUD 有咩着數？我哋逐個數，香港公司獨家着數，政府白資助唔使還，開支大縮水，租 office、請人、買器材全部 claim 得，即刻有現金周轉，批咗即代20%頭期，尾數驗收得過數，試新市場零壓力，政府同你夾份做生意，唔使交數都有錢攞。申請亦通道30日嘅出到帳，生意額3級跳，幫你插旗多個市場，品牌戰鬥力夾，海外市場話入就入，大灣區前途無限，搭加內地補貼賺雙倍，跨境電商任你玩，生意版圖擴到無邊界，等同白賺700萬，政府幫你找數仲唔係正賺，嫌自己搞嘥時間 ，SME Bro 一站式服務幫你搞掂晒，99%成功率，1000家企業實證，跟得全餐。由計劃書到核數唔使操心，智能系統監察，定時 check 進度保你過關，連宣傳都幫埋，自有團隊幫手搞 FB、IG 推廣。重點嚟啦，我哋唔係一式一樣照抄方案，只會度身訂造最夾你盤生意嘅功能，即刻WhatsApp我哋拎免費諮詢。